咁多個香港人講啦，再加埋我哋幾個咧，就已經知道有10幾種唔同嘅理財嘅 style 噶啦。咁當然咧，我哋都好想同今日嘅專家嘉賓傾下偈啦。究竟咧係咪一個人理財嗰個觀念咧，就要由細開始去灌輸咧？咁我哋好歡迎 Dr. Rosa 兒童心理學博士，你好，好開心又見到你哋啊，係啊，你好。咁今次咧，我哋講下新聞先啦，即係呢一位媽媽咧，佢就明文規定就話，你咧住得屋企，我幫你裝修埋呢一個獨立嘅房間咧，你就要交租噶啦。咁呢一個究竟係好定壞？會幫到個小朋友佢更加早去認識理財咩回事啊？定係會加重佢嘅心理壓力，令到佢求學時期覺得哇，好似已經要面對成人嘅問題咁樣咯。其實咧，我見到咧呢一位家長啦，佢有一樣嘢做得幾好嘅咧，就係你見到咧佢唔係真係收好貴嘅，即係舉個例子，譬如咧喺外國咧，可能除個草就可能已經5磅噶啦。所以我記得咧喺呢篇新聞入邊咧就講到話，呢一個家長可能每個星期可能會收小朋友大約10磅左右啦，即係大約100蚊港紙啦。咁其實圍翻嘅時候，可能係除2次草，其實就收到呢一個費用噶咯喎。咁所以我覺得幾好嘅係。嗰個壓力其實俾小朋友都唔係真係咁大咯，亦都慢慢教導孩子嘅責任心。我幾中意一樣嘢咧，就係咧佢除咗叫佢負責任之外咧，其實佢都某程度上俾翻少少自由同埋獨立佢嘅，即係話你有自己個房門，你有自己嘅信箱，即係好似嗱，我唔係淨係要你付出嘅，我亦都俾翻一個尊重嘅空間你，就係有成人嘅一啲權益咁樣，好似係咪咁樣平衡到個心理咧？絕對係啊！我哋都要留意喎，因為咧好多家長咧做得太過嘅話咧就要小心啦。包括係啲咩咧？我曾經有見過一個瑞典嘅例子咧，就係個家長因為為咗想鼓勵小朋友有責任心啦，就會話啊，你如果除草啊3磅，掃地啊5磅，洗個碗啊3磅，咁結果咧去到最後咧，呢個小朋友咧就好中意失驚無神咧，就過嚟問下你。我有乜嘢可以為你服務啊？咁啊真係就太過啦，我覺得咁樣就有啲太 entitled 啦，即係太過一定要呢個屋企咧，我係要收到錢我先做嘢嘅。咁但係點樣先可以拿捏到呢個平衡咧？因為嗱，譬如我哋細個嗰啲，可能我哋冇一啲強制性嘅酬勞式咁樣嘅嘢啦，但係我哋都總會有類似嘅嘢喎。例如可能有張券，你幫媽咪揼10次骨，咁可能你就會換到一個小禮物。我都有試過有呢啲獎勵計劃，但係好似頭先嗰個家長咁樣，即係我哋講嗰個新聞，佢係真係強制佢咁樣去做。呢個平衡係點樣去攞咧？會唔會強制令到啲人就唔想咧？係啦，我諗好重要嘅係，我諗小朋友都真係必須要學習，父母咧真係唔係一間銀行嚟嘅，唔係無限可以印銀紙嘅。我點解咁講咧？就係我都真係見到有啲情況咧，就係當小朋友唔知道父母賺錢幾辛苦嘅時候咧，真係有啲真人真事咧。就係家長明明俾呢個金額小朋友睇我哋交學費嘅，但係個小朋友就攞咗嚟咧遊山玩水。哇！咁所以其實你呢啲位你咪會睇到，咦？其實呢個小朋友佢唔知道父母攞呢嚿錢俾你，其實父母係好辛苦。其實咧，我哋教小朋友咧，真係可以金錢觀咧，可以從細咧，真係慢慢一步一步去做嘅。我就唔希望大家咧就去到真係1蚊1蚊啊，小朋友攞到零用錢啊，嗰陣時先開始諗，而係咧其實由小朋友2歲開始咧，小朋友咪好中意玩嗰啲假扮遊戲嘅。係啊，咁譬如喺度扮啊，喺超級市場我買嘢收錢，咁係啦，收錢咁樣。其實呢一個2歲已經可以做到啦。係。跟住同佢玩嘅時候，佢細路你唔夠錢啊，冇得買啦。係咪咁樣同佢講？其實係好㗎，又或者甚至係我買咗呢杯咖啡，呢杯咖啡有啲凍喎，唔該，係啦，我想換一換喎。其實呢啲互動係好事嚟㗎。小朋友，你知唔知凍飲加2蚊啊？你又冇錢啊？咁個小朋友應該幾 street smart 啦，如果咁樣教法就。咁呢個就係2歲嘅處理方法啦。去到4歲啦，我知道而家好多超級市場咧都會話，你儲幾多個印仔啊，就可以加少少錢就可以換嘢啊。嗱，你4歲咪可以做呢啲咯。係啦，然之後去到6歲啦，可能開始收利是錢啦。我哋係時候仲同小朋友分下，就係話，譬如講一啲嘅機會成本啦。我將呢一個利是錢，我使咗落去買呢隻杯，咁
咦我就少咗錢買另外一樣嘢㗎咯喎，開始就可以教呢啲比較深入少少嘅嘢啦。咁啊出租隻杯啦，開始。 Dr. Rosa 講個好重要嘅就係2歲嘅時候教，其實都已經係有影響㗎啦。我2歲嘅時候咧，我屋企人最中意同我玩一個遊戲，叫做財散人安樂啊。咁咧就係咧，因為冇嘢玩啊嘛，於是佢就喺個銀包度揞啲10蚊出嚟啦。咁咧就一路喺度將啲錢向上掟咯喎，然後就財散人安樂，財散人安樂咁呢個樣啦。銀包係屬於邊個㗎？我都冇媽嘅，其實都唔係真係好多錢嘅，咁但係唔係我嘅。但係咧自此之後咧，因為呢一個 concept 係根深蒂固嘅，所以我嘅理財觀念係好差㗎，同埋我係真心地認為財散人係安樂㗎。哦，哇阮之健你有冇興趣同我哋玩下呢個遊戲？即係你個銀包應該最多係啊，不如一齊掟下咯。我已經咧就變成咗數碼化咗好耐。哎呀，咁你安樂唔到啦。係啦你有一日想安樂，你同我同西瓜講。我反而有樣嘢想提咧，就係你頭先提到咧，你而家轉咗就用電子版啦。其實咧好多研究顯示咧，用電子版去消費咧，的確咧人咧消費會高啲啦，衝動性消費咧都會更多嘅。好多時候你唔小心就撳咗。係，但係電子版咧都唔係全部係魔鬼嚟嘅。電子版有個好處，佢就可以跟蹤我哋喺邊啲位咧就去消費咗。咁然後如果我哋想改變一啲模式咧，其實電子版喺呢一邊咧可以俾到一啲幫助我哋嘅。好快 check 到條數。係啦，到底我哋原來我哋一個月嚟講，可能我使得最多錢，我係使喺食嘢度喎，咁我要自己注意啦。你咁樣提起咧，我又真係諗起咧，細個有一個最唔中意做嘅，但係我覺得好有用，就係 bookkeeping 啦。就係我即係細個又有做啦，即係我真係攞啲 accounting 嗰啲紙咧，逐項，跟住計，即係計翻 balance 自製嗰個簿仔。其實係咪小朋友都可以開始試下做呢樣咁辛苦嘅苦差咧？其實絕對係㗎，同埋慢慢喺做呢一個動作嘅時候，其實可以慢慢引申到去教小朋友乜嘢係我想要，乜嘢係我必須要。我人咧金額就得咁多啦，係啦，同埋我都慢慢會教小朋友就係話我好中意呢隻杯，咁但係我冇可能買晒所有杯翻屋企㗎嘛，做一個慾望管理啦，就係可唔可以去到有一個位就係我好中意你喎，咁但係咧你可以喺你個鋪頭度，我可以喺我屋企，我需要嘅時候就嚟探下你。咁其實呢啲慾望管理都緊要㗎。咁有時有啲家長咧都同我講，佢話Rosa， 其實我好想將所有嘢，哇！我啲小朋友又想學呢樣，又想學嗰樣。有啲家長都會同我講，我俾唔到佢咧，我好唔開心，我好似根本滿足唔到我小朋友，我好無能啊！係啦，真係有家長會咁同我講。但係我細佬哥使唔起錢啊！係啦，會有呢一種諗法，然後我都會同翻家長講，但係其實人嘅慾望係無窮無盡㗎。而我哋其實都要慢慢一步一步去教小朋友慾望管理。傾到呢度咧，我覺得咧，即係唔係淨係教仔可以帶呢個道理落去啊？教男朋友啊，教女朋友啊，即係佢話我想要買嗰個手袋啊，我想借你張卡嚟，你就同佢講，人嘅慾望咧無窮無盡㗎。嗰個手袋可以擺喺間鋪頭度，你可以你自己屋企，你得閒過去望下就得㗎啦，係咪先？多謝晒 Dr. Rosa， 今日教咗我哋點樣由細學識好好咁樣去理財啊！